度有專業嘅中醫師幫我把脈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喺度睇緊。早點，我收到一封情信，睇到啲字咁核突，就知道係嚟自邊個㗎喇。今年將會係你第一個母親節，所以你嘅坐月會分上下半 part， 下半 part 請你去酒店咁正。我係第一次入住月子中心嘅，咁所以咧我冇準備任何嘢。唔需要準備，唔使擔心啊！所以我哋都會準備好，先生咧都已經將你同你嘅執好送到嚟啦。我發現真係咩都唔使帶嚟㗎，專登為我而設計嘅睡衣有我個名㗎。你睇下呢度嘅空間，仲有每朝起身嘅時候見到呢一個海啊，仲有隻鷹飛過添啊！睇下 BB 嘅嘢好齊啊，仲有全部都係大牌子。早晨，想靠呢度啲原始餐，我真係覺得好好食啊！同埋呢度嘅原始餐咧，全部都係由專業嘅營養師調配嘅，所以咧佢全部計好晒卡路里。我一路食，我從來冇擔心我會越嚟越肥。重點係每日有6餐啊！早餐、早點、午餐、午茶、晚餐、宵夜，好緊要嘅日子啊！係 BB 印腳印嘅日子，用力點撳落去，得啦。而家去一間我好中意嘅店，呢度咧有好多好專業嘅復康儀器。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呢一部 Rose Heart 科技，好多咧生完 BB 嘅媽媽都落啲屎嘅。本宮而家準備享受啦，唔好阻住本宮，出去。係咪好羨慕咧？好舒服。我而家喺度洗緊頭，有專人幫我洗頭，辛苦晒你啦，唔辛苦，只要你舒服，好舒服啊！今日好緊要，我哋要學 BB 急救。呢一度有專業嘅中醫師幫我把脈，但係唔知點解佢喺度睇緊。我坐月嘅時候話佢攰嘅，唔知點解。濕喎，你發燒。哦，咁而家先係濕啊，唔係難嘅。你有邊好兩得嚟，唔好坐咁快。中醫師話我收復得唔錯，我而家每一晚都飲住月子茶，再加埋中藥手腳，係咪好似女王咁咧？同大家介紹下，佢哋兩個咧就係呢一度嘅專業母嬰護理員，24小時1對1嘅。同埋咧，你兩個真係魔術手嚟㗎。BB 一俾你哋抱住嘅時候咧，就算再喊都好咧，都好冧冧㗎。我真係要走啦，但係我好唔捨得呢度每一個人啊，因為你哋咧真係俾咗好多好開心嘅回憶，我同埋 BB 啊，本宮歡喜呢度啊。以後每一個月，我同 BB 都嚟度假幾日，好唔好先？你俾錢㗎嘛？